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嚟到灣仔咧食一間潮州菜館啊。今日嚟到咧就係灣仔嘅佳寧拿，81年咧已經喺呢個位度開鋪啦。咁喺香港其實咧即係做正宗嘅潮州菜其實都唔係咁多啊。咁今日咧都係適逢佢，因為都啱啱裝修完啦，諗住都上嚟呢度咧試下，同埋睇下佢個質素如何啦。因為講緊40年嘅潮州菜咧，即係可以都做得咁耐嘅，必定都有一班熟客啊，同埋應該係個質素咧都唔會話太差啩，我諗。咁另外講下呢間潮州菜咧，就叫佳寧拿啊嘛。個名咧其實咧就好特別嘅，咁佢係用咗一個潮州語啊，就係話格傑冷，好似講下好似廣東話咁樣咧，就變咗係佳寧拿咁樣。所以嗰個餐廳個由來咧個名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嘅。以前嚟講咧，其實都好多朋友話啊，佢做得幾高質嘅喎。咁另外呢一間餐廳咧，即係都係啦，出名咧就係佢當然就係個滷水揼個膽啦。咁聽講其實佢咁耐開業咁耐咧，即係40年嚟咧，一路都係 keep 住呢個滷水膽，即係一路加一路煲啊，加翻啲新鮮嘅材料，一路 keep 住咁耐都係一路煲住嘅。咁所以我個味道咧，就我自己咧都係有啲期望嘅。咁另外潮州嘢其實有幾樣嘢就特別出名嘅。潮州人飲茶咧都係好叻嘅，咁所以嗰個潮州嗰個茶咧，一擺低呢一個嘅功夫茶咧，一啲真係正式嘅潮州餐廳咧，即係潮州酒樓先至會有呢一個嘅即係功夫茶啦。但我覺得呢個功夫茶咧，其實咧就個味道咧唔係咁甘香，我自己飲到嘅，因為同埋咧佢係比較削啲、比較鞋啲嘅嘢。咁另外有幾樣嘢都好出名，當然咧就係個滷水啦、潮州嘅辣椒醬啦。時咧喺街咧食魚蛋粉咧，潮州鋪嗰啲魚蛋粉咧一定有呢個辣椒醬嘅。咁通常一般呢啲辣椒醬咧，如果係潮州店咧就會自己炒自己做嘅。咁我試下呢一隻辣醬咧，睇下佢個味道點先。哇！呢隻都係幾犀利嘅，即係佢辣度都幾高，係個後勁比較弱啲。我覺得佢呢隻辣椒同埋唔係好夠香，所以呢兩樣嘢我覺得係暫時嚟講好似係一般啊。嗱，今日入到嚟咧，其實咧環境咧就唔使講啦，即係都係啲好新嘅一啲嘅中式富麗堂皇咁啊，幾靚嘅氣氛咧就比較咧商務一啲嘅，佢侍應咧就比較冷漠嘅。其實因為我坐咗一陣咧，都未有人咧係上茶啊同埋餐牌咧都坐咗一陣咧，佢先有人嚟係咩問你要咩茶啊嗰啲咁樣。坐低冇耐已經感受到咧，佢就好係依靠熟客嘅生意。咁跟住另外第三樣嘢咧，我即刻發現到咧就係望一望佢餐牌咧，哇都幾犀利嘅喎！加入咗好多咧鮑參翅肚啊、海鮮啊呢啲貴價嘅 dish， 你見到佢都係比較商業化啲咯，成件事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咧，我介紹多啲香港嘅潮州菜或者特色地方菜咧，睇完片咧記住訂閱支持下 Steven 啦，同埋多啲 share 俾你其他朋友咯。大概咧都應該有，我諗有20分鐘到㗎啦，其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仲等緊啲嘢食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嘗試去揾即係一啲嘅職員去幫忙啦。但係成個場咧，基本上佢係啲人手好少啦，同埋咧都係即係個態度咧都係。即係好似都唔係好理你咁樣。暫時嚟講咧，我真係呢一間咧，我覺得嗰個服務咧真係好差。如果以呢個價錢嚟講，同埋咧同場咧，我見到唔係淨係我啦，已經係我見到有一兩圍咧，其實咧即係嗰啲嘢食咧都係即係似乎係有漏單嘅情況喺度出現啊。喂，經理，可唔可以睇下啲嘢食啊？咁而家我一刻咧就落單應該係7點半到，而家咧就7點53分嘅時間。記得幫你入單啊！冇入到單。唔係，我知係最要廚房第一優先俾你，好唔好？唔好意思啊，邊個幫你寫數㗎？着恤衫嗰個啦，白頭髮嗰個，有個肚腩嗰個。佢落到啦，即係我想請問你要咩？我知係幫你入追單。即係成張單冇咗喎，而家。佢可能佢自己佢唔知入錯咗地方定係點樣啦，因為我睇下先。你入咗咩啊？我話點解搞到嗰張單唔好嘅？成張單冇咗喎，即係冇入到喎，成件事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入嚟咧，我已經係 feel 到佢呢一間酒樓咧，其實佢係啲人唔係好理嘢嘅，即係唔係好跟嘢啦，淨係做熟客生意啊嗰啲咁嘅情況。好多你見佢嘅 menu，其實成個模式都轉變晒嘅，即係淨係裝修好靚啊，價錢改咗寫咗鮑參翅肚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啱啱好8點啦，足之係等個半個鐘咁漏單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咁啊起碼都有嘢嚟啦，睇一睇啦。咁我哋呢份咧就第一份嗌咗就係
鵝片同埋呢個鵝肝雙拼嘅。咁本身鵝片咧就200蚊，咁鵝肝咧就300蚊。如果雙拼咧就全部一半咯，即係變咗係呢一碟咧就250蚊咁嘅。咁暫時睇咧，其實佢嘅色水咧就如果係一個靚嘅滷水咧，好似顏色方面咧就唔係話好上色嘅其實。咁佢呢碟咧下邊咧就有啲滷水豆腐咁樣啦。咁鵝肉咧大概呢度大概7件5件鵝肝嘅。呢一個滷水鵝片咧，我啱啱食咗嚿，我試多嚿先，跟住我先同大家講呢排啊。滷水鵝片咧，真心講我覺得係好差。第一咧個滷水味咧完全係出唔到嚟嘅，冇乜滷水味嘅。即係我覺得喺街邊食咧，其他嘅潮州酒家咧都唔係咁嘅情況。佢有得咁多嘅八角嘅味道，好輕微嘅。咁佢咧停留喺口腔一陣咧，佢就散㗎啦。其實擺落嚟咧，所以我頭先都講個色水係好唔對版嘅，即係上唔到啊個色根本係。呢份係鵝片嚟㗎嘛，咁同埋咧你滷水係潮州嘢嘅靈魂嚟㗎嘛。咁今日呢一份咧真係勁喎，佢連呢個鵝片咧都係有啲柴嘅，即係啲肉咧佢係好蟹嘅，直頭係極度奇怪，即係呢一個係冇可能嘅，因為其實我嘅期望咧呢碟嘢 suppose 係主打嚟添啊。我再試下嗰個鵝肝先。嗱，佢幾厚切嘅呢個，咁夾上手嗰個質地咧偏比較係軟身少少嘅。嗱，相對咧兩樣嘢，我就覺得鵝肝係好啲嘅。咁但係佢絕對唔係話真係好靚好食嗰隻，甘香味道都冇通。佢呢一隻咧就間中仲有食到少少筋，咁我覺得都係即係好一般啊。再試埋嚿豆腐啦，即係嗰個豆腐咧完全係上唔到個味嘅。哇，好差喎！呢一個滷水，我覺得係好耐冇食過咧，即係佢個滷水係即係咁嘅情況啊！啲鵝片咧睇到啦，嗰啲肉咧係柴嘅，好鞋嘅個表面，一啲都唔滑咯嚇。同埋最勁咧就係咧呢嚿，見到呢個豆腐咧，完全係白晒呢啲位啦。咁個滷水咧都係好淡色嘅成件事，鵝肝咧已經係稍為好啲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碟咧係極度失望咯。咁好啦，我唔講啦。呢一份咧就沙爹牛，反而咧睇個樣好似幾對版咁啊。咁佢沙爹咧嗰個醬咧係溝得幾均勻啦，同埋芥蘭咧就擺得好靚嘅。咁呢個咧個醬汁咧都係好 rich 嘅，你見到咧係包得好靚嘅，好嫩嘅。呢啲係鮮牛肉嚟嘅。咁如果我覺得佢嗰個沙茶醬啊，或者花生嗰個醬咧，溝得比較濃味啲咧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咁啊，炒芥蘭咧，佢都排得好整齊嘅，你見咧。不過咧，我見呢碟牛肉咧，偶爾有一兩嚿咧，好 margin。呢一嚿紅紅地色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其實係有少少生嘅添啊，呢啲嚇未係好熟嘅呢個。係啊，有一件咯，有一件唔係好熟嘅呢個少少紅咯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個醬啊，都溝得好嘅，本身嗰個沙爹醬溝得好嘅。呢一碗咧就係90蚊，呢個蠔仔肉碎粥，咁裏邊有啲冬菇絲、輕量少量嘅芫茜，咁啊蠔仔都係多嘅，少量好少嘅冬菜咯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試下個味道啦，同埋啲蠔新唔新鮮啊，就要睇下。嗱呢一個蠔仔肉碎粥咧，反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佢嗰個蠔嘅鮮味咧，都落咗落去呢一個湯底嗰度嘅，個味道咧唔會好鹹啊。個味道都係好正常嘅，醬卜卜嘅啲蠔仔都。嗱呢一隻咧個蠔仔啊肉碎啊都好好，嗰個肉蠔仔咧都好滑嘅 ，OK 啊呢一個碗嘢咧都食得舒服，個底咧就少少方魚啦，方魚碎喺呢個底嗰度，完全冇腥味，咁呢個係好緊要嘅一件事。個蠔仔亦都係好乾淨嘅，冇話蠔殼啊，冇乜污糟嘢啊，咁呢碗嘢係幾好嘅做得，我覺得。我首先要講咧。呢隻碟咧，上邊嗰隻鴨咧就係煙燻鴨嚟嘅，咁啊熱嘅。但係呢隻碟咧，佢唔係室溫嘅喎，佢係凍凍地嘅喎。其實呢個做法就好奇怪嘅，佢係凍嘅喎，你冇啊？嗱呢一份就係煙燻鴨啦，咁呢份咧就係講緊係250蚊嘅呢份嘢。我哋嚟睇一睇嗰個肉先，冇乜煙燻個香味喺度啊，即係冇嘅。
煙燻鴨咧，佢嗰個質地咧都係好紮實下，好實淨一下嘅，全部都係骨嚟嘅喎，見到呢邊骨瘦如柴咁啊！你睇下嗰啲位咧，因為咧你見個尾嗰個位咧，開始啲鴨肉咧有啲收縮，臘鴨咁啊！你表面上面其實已經開始有啲乾，冇乜肉食嘅，正式嘅肉咧係得呢度呢幾嚿呢一排啦。後呢位已經係完全係 overcook 啦，焗製嗰陣時已經係燶晒、乾晒，個水分冇晒。可能個煙燻咧，佢咧就已經係令到嗰個肉質咧係抽乾晒，好實嘅，嗰啲肉係好實嘅。嗰個醃料咧個時間耐咗咧，所以咧個味道咧就好濃啊，個鹹味啊，個鹽分就好高。好啦，咁今餐飯咧就食到呢一度啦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今餐咧真係絕對係失望嘅，即係我覺得佢係愧對呢一個即係有40年歷史嘅佳寧拿啦，都係曾經咧都係即係風光過啦。咁但係今日嚟到咧，真係完全將呢啲嘢改觀晒啊！幾樣嘢 CP 值、服務啦、食物啦，全部都唔合格。我覺得簡單講句，頭先嗰個鴨啦，成個感覺咧，你會覺得佢係一個臘鴨咁啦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食完之後我有得滴晒汗嗰隻啦，即係覺得係。就係嗰碟滷水，咁嗰碟滷水我哋係拼鵝片同埋鵝肝啦。潮州食品滷水就差唔多係個膽嚟㗎啦。咁呢樣嘢佢都幫你可以搞彎嘅，咁啊成件事個滷水係冇味嘅。咁我係絕對冇誇張嘅，呢個你從個顏色啊、豆腐都白晒啊，你已經係都好驚訝下啦，即係上到嚟呢一度食到啲咁，同埋佢又係唔收得平嘅喎，佢係講緊250蚊嘅喎呢一份雙拼。咁啊，所以就真係好無奈。咁另外嗰份嘅沙爹牛肉芥蘭咧，嗱雖然咧嗰個味道咧調教得唔錯嘅，但係個炒鑊咧可能個師傅咧真係太急啦，成張單扭晒啊嘛。咁啊有啲牛肉咧就未熟嘅，最好咧真係成餐飯4樣嘢咧，真係得個蠔仔粥係比較好味啲咯。但係今日俾我感覺咧就係已經係走商業化路線啦，係冇乜服務啦。最致命傷咧就係連潮州老本行嘅食品都係失敗，我就覺得真係認真係一般啦咁啊！成餐飯呢，其實我都見有幾個經理呢係遠程監察住嘅，不過呢，我都係影翻自己嘅食物啦，所以並沒有太大嘅理會。咁同大家一樣呢，我都以為今餐就完啦，點知呢就好戲在後頭。正當我埋單想走嗰陣時呢，我就發現嗰張單呢嘅加一呢係11%嘅。咁我自己咧都好小心，再睇多幾次啦。咁冇理由㗎，未過年冇理由服務費唔係加廳嘅。咁我一向咧都中肯食評，一定咧同大家搞清楚嘅。咁經理就同我講咧11%咧就淨係我呢張台嘅單先至出錯。佢仲話係電腦嘅問題，咁我話係咪如果係電腦咁全場應該都係出咗11%？跟住佢就同我講唔係，淨係我呢張單先至出錯係11%嘅啫。可能我因為拍片咧先至睇得咁清楚，好多時譬如嚟食飯啊，或者係人哋商務嘅請客啊，玩到興高采烈咧，一般咧可能未必察覺到。咁寫幾多個 percent 咧，都真係未必人察覺到嘅。咁佢係真心啊定係無意呢？我就留翻俾大家觀眾去判斷啦。我啱出現個狀況咧，就係埋單咧，第一次喺香港發現咧，而家加唔係加1，係加11%。咁可能係我哋嗰個電腦可能有少少故障，按10%咯。咁一陣我對翻呢個搞個10蚊俾你啦，好嘛？點解會咁樣咧？但你咁你其他張單都係故障喎。就唔係嘅，就係咁貴喎，就係呢張。就係我呢張故障啊？係啦，即係咁貴，其他都係10%啊！我就俾個電腦玩死。咁而家你可唔可以出翻10%俾我啊？我冇要到喎個鹹菜嗰度。鹹菜嗰度係啊。哦。淨係我嘅問題，原來即係全部都加10，我就加11，係佢電腦打我張單係11喎。咁啊頭先經理都大家都聽到啦，佢話電腦故障，但係成個場咧就淨係故障我呢張單。咁我都唔知點講啦。咁佢話仲話退翻人手退翻10蚊俾我咁樣。咁而家我就話不如你如果其他台冇故障嘅，咁不如你出嗰張單係真係10%啦咁樣咯，11%。唔知係咪聽到我話嗰啲嘢食唔得咧？而家我俾人收11%咧，真係我真係唔知啊！所以有時出嚟食嘢咧，我哋都真係好無奈啊！大家真係要咧鼎力支持一下，記住撳個訂閱掣同埋睇完片俾個 like 啊！唔好意思啊。
而家同你取消咗係菜，係同埋咧80%嘅服務費，哦，咁。 891係啦。啱嘅單啦，就891蚊成餐飯，咁450蚊一位，咁我覺得係真係嘢食方面咧，即係如果上到400-500蚊一個咧，即係你衝入去一間任何酒店嘅中餐咧，都可以食到㗎啦。今日大致上就係咁啦，我哋真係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